話 P(x) 咧係一個咧3次咧嘅多項式啊 ，curve 呢個好重要嘅字眼啦，即係講緊咧原本呢個被除式咧個最高指數係去到3次方嘅，呢度3次方啊。咁跟住我哋再睇下啦 ，P(x) 咧被呢個嘅除數所除啦，而得出嚟咧個 remainder 就係 Kx 減4。於是乎咧，你見到咧呢一個嘅句式嘅時候咧，你係好快地諗到啦，因為成條題目咧都冇話俾你聽咧 P(x) 咁餡係啲乜嘢，佢淨係得個名啫嘛。咁所以咧，透過呢句説話咧，我哋就可以咧砌翻 P(x) 嘅餡嘅，即係理論上咧 P(x) 咧應該係等於個除數啦，然之後咧就乘以咧呢個嘅嘅雙啦。個雙就唔知係幾多啦，然之後加埋咧個 remainder 就係 P(x) 嘅餡。咁咧呢個雙係咪真係唔知係幾多咧？咁我哋再睇睇先啦，因為咧個除數係 x 嘅2次方加 x 減2，咁即係話咧最高嘅指數係去到2次方㗎，去2次方見唔見到啊？OK，咁所以咧你亦都估得到啦，其實咧個雙啊應該咧係某一個嘅指數，即係話 x 係幾多嘅指數係個雙，然之後乘以個2次方會等於個3次方咧，咁唯有係 x 嘅1次方先至能夠做到呢個效果啦。咁所以你估到咧個雙係 x 嘅1次方，咁之前個 pattern 咧就係、個 coefficient 就係唔知啦，個 constant term 唔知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可以作到咧個雙係 ax 加 b。然之後個 divisor 最後等於個 Px， 咁當然啦，用翻條題目俾你咧嘅 remainder 啦，就係 Kx 減4啦，咁就作翻咧 Ps 嘅餡。好啦，後邊個句式有啲咩特別咧？其實後邊嗰個句式咧，你一定要好熟讀噶啦，就係咧 is divided by 某一個 divisor， 然之後 remainder 係幾多？其實你就一定咧可以砌翻咧 f 都等於咧個 remainder 噶啦。就係呢個嘅 equation 啦，左右等於，望住個 divisor， 逼佢等於0，然之後問當 x 等於1嘅時候，原來咧將佢塞翻落去咧個 Px 裏邊就會等於-16，咁你就可以砌到個 equation 啦。咁當然呢個 equation 有左右啦，但係咧得個名冇個餡喎，又用翻我哋頭先砌出嚟嘅餡，然之後塞翻相應嘅 x 等於1落去咧嗰啲 x 度，咁你會發現咧成條式裏邊咧就會剩翻咧個 k 啦。嗱，你真係唔好理3、7、21塞晒落去先，因為咧你可能咧仲會疑惑㗎，究竟個 A、B 去到邊啊咁樣？原來咧你塞完之後咧，你見到前邊呢堆都係零咗，跟住乘翻咧呢個所謂嘅 A、B 其實都係零咗，係消失咗啊！好多時都係咁，咁所以咧，你會剩翻一個 unknown 就係 k， 就會計到咧等於-12啦。好啦，咁跟住睇埋個 B 啊，佢話咧，假若咧 x 減2就係咧 Px 嘅 factor 啦，呢個句式又係好致命嘅，同上邊呢個係一樣嘅，都係咧好快地可以寫到一條等式嘅，就係講緊 f 都等於嘟啦 ，OK。咁個嘟係等於幾多啊？就係望住個 divisor， 逼佢等於0。當 x 等於2嘅時候，塞翻咧嗰個x 等於2啦 ，OK。咁當然而家唔係 Px 唔係 fx 係 Px 啊 ，OK。就會等於乜嘢啊？等於個 factor 嘅意思即係 remainder 個餘數係等於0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咧我哋就唔使好似頭先嗰條式咁樣 remainder 等於一個數字啦，而係咧等於0啦，因為正係 factor，OK。咁我哋就會寫到呢一條 P2 等於0呢條式啦。OK，咁咧除此之外咧，佢仲俾埋咧另外一條式啦。P3 等於60啊。咁即係話咧有兩條 equation 啦。OK，都係得個名冇個餡，塞翻落個餡先。OK，就係將咧相應嘅 x 嘅數字塞翻落去個餡裏邊。咁你見到咧又有 A、B， 咁得一條 equation 解唔到，咁即係話有第二條 equation 又有 A、B， 咁你就可以用 simultaneous equation 咧去解翻咧呢堆咧咁嘅數啦。OK， 咁當然你自己慢慢計啦。OK， 咁啊或者撳機啦，計到個 A 同埋 B 啦都得嘅。好啦，
最後咧，佢問啊，how many irrational roots does the equation f(x) 等於零 have 啊？OK，意思即係話咧，其實要你咧，當 p(x) 等於零嘅時候，呢個 equation 究竟咧個 roots 咧係啲乜嘢嘢咧？究竟佢係咪irrational roots 咧咁樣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要解方程啦。同樣地，將 p(x) 咧左手邊呢度咧要去 factorize 變成純乘嘅關係。然之後咧就等於零啦，咁我哋就可以解到當中嘅 x 啦 ，OK？咁咧，於是乎咧，我哋就頭先啦，繼續個 A、B 啦 ，OK？塞翻落去呢條式裏邊，等於零。嗱，呢度咧有啲技巧仔要留心嘅 ，OK？因為要將個 P(x) 咧全部變成純乘嘅關係，即係話咧個括號外邊咧冇加減啦。即係話呢度要唔見咗啦，咁可以點做咧？咁樣嗱，有啲人咧就會將前邊嗰堆咧將佢爆開晒 OK， 然之後咧就變咗 x 嘅3次方啦嘅 polynomial 啦，然之後慢慢再用 long division 去長除翻，揾翻咧個純乘除嘅關係。咁其實咧都有啲辛苦㗎，理論上我哋可以睇定啲嘅，因為咧將佢變成咧呢個樣之後咧。其實好大機會啊，右手邊呢啲加減位咧，其實可以再抽啊。當抽嘅時候咧，你會發現咧，f(x) 3x 加1咧，其實係個 common factor，將佢抽咗出嚟，剩翻嘅數翻落去個括號裏邊。咁你會做得快啲嘅。咁你見到啦。好成功咧，將到嘅 factorization 啦，當然啦，唔好忘記咧 x 嘅2次方要繼續去 factorization，然之後咧就變翻咗咧揾翻個 x 嘅數值出嚟。咁咧記住啦，咁咩叫 rational number 咧？咁咧就係嗰個咧嘅可以變成一個嘅分數啦。咁咧就叫 rational number 啦。咁你見到啦，3個 roots 都係 rational number，咁所以咧其實係得0個 irrational number 嘅，就係咁簡單。